Supreme 嗰隻嘅精華，佢成條 line 都幾正，但係我覺得呢隻精華係即係效果幾明顯，係可以令到你好滑咁樣，係細紋係好似好明顯地淡咗，幾好。同埋唔知有冇心理作用啦，我覺得好似有少少美白添咯，睇咗之後，即係要再買。呢個係嗰個鐵丸嚟嘅，我想 flash 翻嘅，因為最近好多人推介話日本有隻鐵丸，食完之後唔 M 痛嘅，咁英國揾唔到啦。Amazon 好似有2隻鐵丸咯，即係我發覺呢一隻係比較正嘅咯。另外有一隻咧好粒黐粒粒唔得，同埋好腥，但係呢一隻係甜甜地嘅，即係妹味糖咁嘅啫喎。跟住你一日可以食1粒或者2粒咯。咁係食咗之後，我自己都覺得好似少咗 M 痛啊！而家諗住整個啲肉鬆蛋糕，即係出面係包住一大肉鬆咁樣啦，跟住裡面就有個2片蛋糕，然之後有啲沙律醬。And in a while we're gonna go inside and drink our chocolate by the fire. Cause all I want is to spend this day with you. Let me give you a Christmas, a moment we'll fill with love and joy. So beautiful, kissing on a mistletoe, baby with you. I don't need any presents, as long as I spend this day with you. So beautiful, kissing on a mistletoe, baby with you. 咬到裏面係咁，好味，同出面嗰啲差唔多啫。中間嗰兩個custard 同埋沙律醬，大家就可以根據自己個口味調整去到底要結啲、鹹啲定甜啲。如果甜啲就少啲沙律醬。OOTD Fit Check。我呢個燈特登買咗一個咁嘅燈，諗住夜間拍。大家發現而家4點零，而家哇黑到！呢排英國成日都好天陰啦，跟住。我試過有一日係瞓到即係2點鐘啦，唔校鬧鐘，因為嗰日係星期日啦，跟住我又冇嘢做，我想俾自己休息下，因為好攰，咁所以我就一嘢冇校鬧鐘 Do Not Disturb 咁樣啦，校咗嗰個電話，哇，冧到2點鐘，一起身係天黑咯，即係天黑瞓覺，起身又係嗰個天黑狀態咯，成個人真係小抑鬱嘅。過2日咧，聖誕節，咁啊成條街停頓晒啦，又冇車冇剩啦，地鐵都 close 晒啦，所有嘢都閂晒。咁依家就要入翻少少嘢食，團翻啲貨，等呢幾日聖誕咧又唔會出街，咁就可以喺屋企自己煮下嘢食啦。好凍啊！台灣嘢飲啊，等我買杯飲下先。我大風頭先晒玩嘢，黃芪水都有啊，咁勁嘅，嗰啲中藥嗰啲嘢都有，咁勁，有啲咁嘅事我第一次見。I see you tomorrow 呢個超好食嘅零食，魷魚味嘅脆脆。呢個
個感覺都好似好正喎，係咪泰國魚酥啊？食完會爆瘡喎，食個脷都損埋喎呢隻。法鮮拉麵其實佢係同嗰個粉紅色辣雞麵差唔多味，但我覺得佢個麵因為幼啲，所以嗰個味道更加掛到咯。同埋我覺得佢個味稍為更加野味。呢個嘅選擇係烏冬，我 set 咗烏冬。其實坦白講，屋企好多麵，因為我啱啱去 KTV 冇買咗一紮麵，買咗啲台灣麵添咯。你可以唔需要買咁多麵。好耐冇食過呢個，太勁貴喎！呢度買 double。睇下我要買啲咩先，我大家一齊拎翻個 list 出嚟睇睇。仲有 mushroom 芝士、bacon 同埋洋葱，加埋薯仔、洋葱、薯仔。強烈介紹大家食呢個紅色嘅 kiwi。我平時係唔中意食 kiwi 嘅，但係呢一個係一包又一包食，差唔多成個幾月連續嘅食，維他命又高。最近發現我見到有人話係佢對西瓜敏感。我發現喺英國好多即係外國人都對各種你意想不到嘅食物可能會敏感啦。跟住我見過有人對吞拿魚敏感，咁呢個我都理解，因為吞拿魚係可能係海鮮。但係我見到有人係話對西瓜敏感咯，即係我唔應該笑人咁，但係即係我其實唔係好理解點解佢會對西瓜敏感。西瓜有啲咩嘅成分令到佢敏感？同埋我唔知佢點樣察覺到自己對西瓜唔 specific 呢樣嘢敏感。但係呢樣嘢我覺得係我哋飲食文化裏面比較少會 concern about 你係乜嘢敏感。包裝勁靚咯，勁可愛。我應該落咗呢個先，我應該炒香咗佢先咯。買上有啲核突咯，不過係健康 version 薯蓉。OK， 其實應該可以整得再水啲咯，咁就一個汁咁咯。但係因為呢個芝士應該令到佢結。
男朋友送咗呢扎花俾我，佢係 Jellycat 嚟㗎，好可愛啊！因為養貓呢，我哋唔可以即係盡量唔好買花，唔好養啲特別嘅植物啊，即係要 check 得好緊要 ，make sure 冇毒咯。咁玫瑰好似貓係 OK 嘅，咁但係呢，通常一扎花佢裡面仲伴隨住另外其他品種嘅花㗎嘛。咁有陣時試過呢，買花呢，啲靚坤聞到嗰個花呢，佢會即係好似好 high 反肚，好似聞到啲即係嗰啲貓蟲，所以 in case 某啲花可能對佢唔係咁 OK 咧，咁佢就話送咗依紮冇味嘅花，又好可愛。其實我未見過呢一個 Jellycat， 我已經對英國嘅聖誕開始唔再有什麼好強烈嘅感覺。第一二年亦都非常之雀躍，一定要去影相打卡。到第三年，世上最美麗嘅聖誕嗰個濾鏡係忽然冇咗。今年呢，係咪 cut budget 定係點樣呢？因為咧上年 Bond Street 啦，大家有冇去睇啊？上年 Bond Street 係 Chanel 包咗佢成條街嚟做噶嘛，跟住嗰啲名店全部係好似大家要 battle 鬥靚咁樣啦，鬥豪華。但係今年完全係齋係 Bond Street 嗰條街已經係好弱雞啦。名店你係 feel 到係真係同上年比起咧係弱好多，因為上年我其實拍咗條倫敦聖誕燈飾路線嘅，但我今年本身想再拍啦，咁我帶晒機出去行咗一轉，我係覺得今年真係冇乜嘢值得拍。呢集係2025年最後一集嘅 YouTube 啦，下個禮拜已經2026年嚟到年尾今日啦，咁我又唔係嗰啲好矯情要講好多即係心路歷程、心底話嘅嗰啲嘅。今年我自己翻咗2次香港，見咗2次屋企人嘅。今年我係特別地即係掛住屋企人，掛住朋友咯。我唔知呢啲係咪叫唔適應定係點樣啦，但係可能真係時間開始耐咗，同屋企人嘅分別亦都真係更加地耐。到而家都唔係100% 習慣㗎，同男朋友都會有諗過話，到底呢度係咪適合我哋呢？後尾我哋得出一個結論係，全世界冇一個地方係我哋會覺得想係真真正正中意咯。香港啊、亞洲區啊、韓國啊嗰啲超級便利，啲嘢全部係電子化，咩都好快。英國係超慢啦，態度小散漫嘅。有陣時呢個小散漫有一個好處喎，佢會令到你個人可能刻意一定要放慢啦，又冇咁急促啦，冇咁長啦，不自覺你自己個人又會輕鬆咗喎。因為係長期處於一啲高效率嘅國家，你個人都要超高效率，咁你又會可能各種嘅即係精神壓力，覺得邊一個地方啱自己，純粹係睇自己嘅性格，最想要乜，冇一個地方去到係你100分乜都滿意零劣評。好多時可能係我哋一遇到有一啲嘅難題嘅時候，對呢個地方產生厭惡感，我哋就會投射一個好完美嘅 ideal 畫面喺另一個地方，但係我哋係冇諗過嗰個地方其實實際嚟講都有佢嘅難題，有佢要 deal with嘅問題嘅。身邊亦都有人去選擇回流咗返香港啦，至少佢不滿英國嘅嗰個位，佢唔需要再喺英國度經歷嘅。但係你話佢喺香港會唔會有佢需要遇到嘅難題呢？並唔係話佢返咗去就件事圓滿解決咁樣咯，亦都有衍生更多額外之前冇遇到嘅問題，即係都係你嘅際遇啦。近呢1-2年世界亦都發生好多即係唔係好理想嘅事啦。我越嚟越對所謂嘅即係大日子、大時大節冇乜特別 concern 要點樣過得轟轟烈烈，更傾向係每一個嘅小日子快快樂樂，冇穿冇爛，能夠即將嚟到2026又過一年，我覺得已經係俾掌聲自己，繼續撐住落去啦。老土的嗰一句活在當下啦，不要讓自己後悔。所以有啲嘢想做就去做，唔好喺度驚會唔會太遲啊，我唔應該而家先做啊，算啦，唔好想做就去做。有啲人想見立刻去見。多謝所有觀眾今年，無論你係 Day One 睇到而家嘅熟人，又或係啱呢條片先遇上我，多謝你。咁啊，希望你嚟緊呢一年2026更加支持我啦，繼續睇我嘅 YouTube 片啦，然之後繼續睇多啲我嘅 IG 啦 ，IG 我嘅 upload 頻率會密啲嘅，因為而家短片的年代啊嘛。IG 應該今年都會繼續頻密啲啦，但係 YouTube 我都會 keep 住做嘅。希望大家下一年快快樂樂、開開心心，全年行好運，心想事成，出入平安，身體健康。OK， 我哋下年見，下條片見，拜拜。